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家庭式嘅瑤柱蒸水蛋。先將六隻雞蛋咧，就放啲鹽，落去打透佢先，打勻佢。啲雞蛋打勻咗咧，將啲瑤柱咧最好就浸過夜咯，浸過夜之後咧撕碎佢，撕碎佢之後咧打透咧就可以即通過呢個網西咧隔過佢，咁佢就蒸出嚟咧就柔滑啲咯。順便咧就將嗰啲泡隔咗佢咯。因為佢打起之後咧，有相應嘅泡喺度，最好咧就等一陣先再蒸，等嗰啲氣泡咧，等啲氣泡消失一下先。咁咧就慢火蒸20分鐘到25分鐘咯，但係蒸水蛋就一定要慢火噶啦。嗱，而家打好咗啲水蛋咧，放落個鏟度咧。就用慢火開到最慢火，一滾咗之後咧就要收火，就蒸20分鐘左右。睇到佢完全凝固啦，中間冇一個另外一種顏色咧，就 OK 噶啦。而家啲瑤柱水蛋蒸好。